嗨，大家好啊！Christmas 就嚟到啦，係咪好忙呢？我啱啱去完個仔 boarding house 個 Christmas party，其實佢哋已經教晒書，個個咧都係心情好輕鬆，準備咧放假㗎啦已經。咁開完 Christmas party 咧，我見到成班男仔咧就喺度幫老師喺度 clean up 啦，咁佢哋就識得抹台啦、抹地、掃地啦、抹 sofa 啦，我真係好 surprise 佢哋識得揭開嗰啲 sofa 嗰個 cushion 咧，然之後係即係抹埋入邊嗰啲碎。咁好開心咧，見到佢已經係融入咗 boarding house 嘅一個生活，咁咧冇枉費我哋呢一段真係艱苦嘅陪讀家長啲旅程。我就嚟可以翻香港見到你哋啦，實在好開心啊！同埋咧我忍唔住想快啲錄片啊！多謝你哋由年頭到年尾對我哋公司嘅關注同埋支持，真係深感多謝。咁我哋公司嘅同事咧都準備咗好多少少聖誕節嘅禮物啦，希望快啲可以喺香港見到你哋，預祝你哋 Merry Christmas！